問你一句，你腳下嘅泥土係咩顏色呢？係灰色定係啡色啊？今年呢，我認識咗3位見到泥土同埋石頭就雙眼發光嘅年輕梅窩街坊 Crystal、Momo 同埋 Tiffany， 仲有佢哋嘅山與土導師 Jess 同埋 Hin， 佢哋到訪大嶼山唔同嘅地點，揭開泥土嘅神秘顏色，親手將腳下數百萬年形成嘅大嶼山泥土同埋岩石磨成泥彩，畫出大嶼山呢一片土地嘅故事。我今日咧同 Crystal 佢哋啦，仲有佢哋嘅導師咧，由梅窩咧行去芝麻灣。我住咗梅窩呢度咧，都已經2年幾3年啦。我第一次咧咁樣行嘅啫。我一直都拍緊㗎。我跟佢哋學下點樣睇石頭啦，同埋泥土。啱啱行上山冇幾耐咧，就有大發現啦！哇，呢度有粉紅色嘅泥嘅。嚴格嚟講咧，佢哋咧係風化土。由於香港咧屬於亞熱帶氣候啦，氣溫高之餘又成日落雨，加上呢度有近海，呢啲環境條件咧令到岩石特別容易風化。喺風化嘅過程，岩石咧就會慢慢咁樣碎裂啦、分解。即係其實如果我抌落地下就會碎，裂粉變晒粉。很純啊呢一塊。有一塊好大嘅岩石，慢慢就變到呢啲好細碎嘅粉末。呢啲咧整整就係4萬年前古人用嚟製泥彩嘅原材料啊！hold 住，都要影啊！我要擺落我哋嘅。開始攰啦。OK 啊，OK 啊，OK 啊。一陣你指多次。泥彩讓我行山嘅時候個過程覺得好好玩啊！以前咧從來都冇發覺個土地有咁多唔同嘅顏色，咁但係接觸咗之後就覺得好好玩，然後好似每一次行山咧都係不斷發掘緊呢個土地有啲乜嘢唔同嘅顏色咁樣。咁點解泥土有咁多嘅顏色嘅？秘密咧就係泥土入邊嘅礦物成分啦。好似呢一度嘅粉紅色嘅泥土，就係因為有鐵質，經過氧化作用之後，呢啲嘅鐵氧化物就會令到泥土咧變成粉紅同埋紅褐色。咦？發現咗白色嘅泥嘅？呢啲咧係高嶺土。高嶺土咧係一種非常之細膩嘅黏土啦，佢係好容易掃到形嘅。平時我哋用嘅泥 mask 啦，或者一啲製造陶瓷嘅材料，都係以高嶺土咧做基礎嘅。呢啲係植物啊？即係風水林入面咧，要揾番薯嚟雕嗰種情感連結好強啊！變咗你每一次用嘅時候，你都覺得嗰種顏料同你係有關係，亦都將你同個土地連結緊咯。咁我好中意呢樣嘢嘅。搬過嚟係獨居風嘅泥風，我哋會攞附近嘅泥土啦、黏土啦去起個巢俾自己嘅輪咧。個風 BB 入面自己孵化咗之後，就會首先食咗媽咪俾佢嘅嘢，跟住到佢再 ready 嘅時候咧，佢就會衝出，即係佢就會啄開嗰個泥窩啦，跟住你見到有呢啲窿窿咧，就係佢已經飛走咗噶啦。佢游魚水嚟嘅佢。靚啊！哇！就係因為對泥土同埋大嶼山嘅熱愛 ，Crystal、Tiffany 今年辭去咗正職，正式搬入嚟梅窩做街坊，同 Momo 仲有佢哋嘅導師 Jess 組織咗魚土彩團隊。佢哋之前去咗2個位於梅窩嘅農場，向農夫收集咗石頭同埋泥土。下一步就係最花時間嘅步驟啦。個困難就係可能要嘅時間特別多咯，因為每一嚿你都要花時間去執啦、揾啦，跟住去研磨啦，咁用嘅時間其實係多嘅。咁但係除咗呢樣嘢，有冇太大嘅其他困難咯？街坊知道呢4位女仔對泥土好有興趣，有時喺自己嘅私人地方見到有特別顏色嘅泥土同石頭，都會邀請魚土彩去收集。用咗9個月嘅時間，佢哋唔單止同大嶼山嘅泥土連結，亦都同呢度嘅街坊建立咗好深厚嘅關係，用泥彩畫出大嶼山嘅人民地景產。
喺今年12月19號開始，到2026年1月12日，逢星期5至1，魚土彩同山魚土喺梅窩涌口街舉行佢哋嘅泥彩展覽，展示翻佢哋嘅作品同埋成果。頭幾日咧已經有好多嘅街坊同埋專程入嚟嘅朋友嚟支持啦。嗨，靚靚嘅 Momo。咁歡迎大家光臨我哋呢個土類去嘅泥彩展覽啦！我哋魚土彩咧就喺3月開始咧就行咗好多大嶼山唔同嘅地方啦，跟住喺度發掘好多呢度嘅天然嘅顏料啦。咁古時嘅人係點樣做顏料嘅咧？咁佢哋其實都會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揾一啲風化嘅石頭啦，將佢研磨啦、過篩啦，去做成一種天然嘅顏料去畫。好似見到一啲洞穴畫啊，入邊嘅顏料其實都係佢哋去由自然嘅地方去攞嘅顏料咯。咁我哋就重現呢一樣嘢啦。咁今日呢個展覽入邊，除咗展示咗好多嘅呢一啲原材料啦，包括我哋揾到唔同地方嘅石啦、唔同地方嘅色粉啦，成個大嶼山嘅地圖有標示到我哋去過邊一啲地方去揾色粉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就係用呢啲天然泥彩做嘅作品嘅。咁而呢邊咧就係木匠慈哥去俾我哋嘅木頭啦，咁我哋就根據翻呢個純天然木頭嘅紋理，去再結合埋泥彩去做創作翻梅窩嘅風景啦，包括有蓮花山啦、有銀礦灣啦、摸蜆嘅時候潮漲潮退嘅銀礦灣啦，同埋呢個跟翻紋路畫嘅鯨魚咁樣咯。咁嗰邊就會有紙品嘅泥彩嘅作品，就係關於大家喺梅窩入邊嘅一啲記憶，咁亦都會有呢一個繪地圖，咁就我畫嘅，咁就係記錄咗呢個梅窩嘅動物啦、自然啦、故事啦、啲小嘅歷史啦，咁而佢嘅背面就係有我哋尋識唔同地方入邊嘅故事，好似一啲小專欄咁樣嘅，係啦，咁我哋展覽期間都有賣嘅，歡迎課金，係啦，跟住就係阿 Jess 寫嘅導覽嘅文字啦。咁就記錄咗我哋點解要開始呢一個土類去嘅展覽啦。今次其實魚土彩啦，咁就有 Momo 啦、Crystal 同埋 Tiffany， 咁同埋我就一齊一個泥彩嘅團隊。咁其實呢9個月咧過去嘅時間咧，我哋係喺大嶼山度，咁就一直一齊上山下海啦，咁揾咗好多大嶼山嘅顏色。咁當中咧其實好多過程咧，我覺得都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哋整個展覽就唔係淨係純粹係展示個作品啦，而係好多當中我哋行過嘅執到嘅一啲貝殼啊、漂浮木啊，甚至乎係一啲碎石啊，我哋都覺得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大嶼山大自然嘅美好咯。咁所以土類去其實就係講緊一個概念，係我哋咧好似呢9個月嘅時間咧，都將我哋嘅身心咧浸咗埋喺個土入面，咁所以就成為咗我哋今次嘅主題。呢一個我哋改咗佢叫做70個大嶼嘅彩色回憶啦。咁就係因為我哋去咗，即係呢9個月，我哋一齊4個去咗大嶼山唔同嘅地方啦。咁收集到好多唔同嘅泥土嘅色彩。咁所以咧我哋4個去命名呢啲大嶼山泥土色彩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性格啦。咁例如咧，可能我哋行路行到好攰嘅時候咧，咁真係好想飲一杯奶茶。咁見到有一啲好似奶茶色嘅部分，我哋就會叫佢做泰式奶茶啦。或者係陌生嘅茶酒啦，咁去到咧，我哋又揾到一粒紅色嘅泥土喎，咁我哋就有啲命名叫做吐血咁咯。咦，我又好好奇喎，你哋4個有唔同嘅背景啦，有唔同嘅性格，我想知道咧，你哋係點樣組合埋一齊㗎？其實咧，一開始係舊年有種大嶼學徒計劃啦，咁就識咗佢哋3位。咁其中咧 Momo 咧就係有一次喺舊年嘅 program 咁額外嘅，咁我就帶咗佢哋幾位學徒就上咗我哋屋企後山去揾翻第一次我見到彩色嘅泥土嘅嗰個旅程啦。咁當時咧一落咗山咧 ，Momo 係真係雙眼就發光，就同我講話，因為佢身為一個插畫家，佢冇諗過咧原來我哋腳下嘅泥土咧，除咗可以做陶瓷之外咧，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顏料嘅原材料。咁所以當時咧佢就係都好感動啦，然之後咧就想同我哋一齊有呢個合作啦。咁所以於是乎我哋就邀請埋我哋嘅體力擔當 Crystal 啦。咁 Crystal 咧就係經常佢本身都好中意行山㗎啦已經。咁所以佢聽到咧一齊可以喺
喺大嶼山去行多啲山去揾泥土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係好開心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有一齊同 Crystal 啦，佢都帶我哋一齊行過好多好得意嘅路嘅。咁至於咧 Tiffany 咧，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好好嘅拍檔啦。咁佢好細心啦，同埋咧佢對於日常嘅嗰一種生活咧，佢都係捕捉到好多好細緻嘅畫面。咁所以你會見到喺後期咧，佢會發起就係我哋可唔可以跟牛牛行一日啊？咁於是乎我哋就4個啦，同埋阿軒啦，咁我哋就真係去揾黃牛喺梅窩嘅足跡，就跟足佢哋由朝頭早7點行到去晏晝2、3點嘅半日嘅一個旅程。咁而當中就大家一齊畫低咗好多同牛牛相處嘅一啲畫面咯。咁至於我諗我自己嘅角色咧，我就係好喜歡同佢哋一齊去分享我喺大嶼山嘅生活啦，我用泥土去創作嘅各種實驗方法啦，同埋一啲技術啦。咁同埋我哋都係4個咧，都會成日去揾強幹農夫嘅，係啊。咁我哋覺得其實連結泥土同埋連結農夫同埋農作物咧係好重要嘅。喺梅窩入面咧，我哋經常食到強哥種嘅一啲農作物咧，唔單止係俾大家認識泥土可以做工藝，其實泥土都係孕育咗好多農作物俾成個社區咯。Crystal 翻嚟啦，等我咧捉住佢介紹下佢嘅作品啦。咁我自己咧最中意食就係椰菜同埋棗水蘿蔔，因為呢個棗水蘿蔔咧，其實係有一日大活動嘅時候，有個參加者佢真係攞咗個棗水蘿蔔，佢真係掹咗喺田入邊掹咗個蘿蔔出嚟啦，真係咁嘅樣，即係個樣其實好似一隻雀仔、雞仔咁嘅。入嚟梅窩呢一年對我嚟講，呢度嘅農產品係一個好識得發光嘅嘢，即係佢哋係即係種喺梅窩呢個地方種人種緊嘢啦，跟住佢種嘅嘢仲係咁新鮮好食啦，所以我就好想用泥彩畫一啲喺土地生長出嚟嘅嘢。我最中意睇大頭仔啊！其實我哋同大頭仔一早喺貝澳已經有一面之緣咯。有一次我哋幾個啦，我哋去貝澳度就見到有一隻滷水牛就咁樣仆咗喺沙灘上面啦。咁直至有一次我記得係我踩單車出碼頭嘅時候，咁啱係夕陽嘅時候啦，咁就見到牛媽咧就喺度照顧緊大頭仔嘅。咁嗰下咧我就開始識分大頭仔啦。咁之後陸續都成日見到佢喺梅窩度出現咯。咁所以係我其中一隻最中意嘅梅窩嘅水牛。其實佢屬於貝澳嘅，佢係牛王嚟嘅。你平時 off the shelf 可以買到5顏6色、彩虹一般嘅顏色，要咩色有咩色。但其實如果我哋真係做泥彩嘅時候，我哋揾到嘅顏色就係土地俾我哋嘅顏色咯。所以其實我哋畫畫嘅時候，佢都係一啲大地色系嘅。其實佢本身拼湊出嚟就係好和諧嘅感覺咯。你摸上去嘅時候，有時都會摸到啲沙沙嘅質感，其實就係好 earth 好泥土嘅感覺咯。就係泥土將大家聯繫埋一齊，對大嶼山呢個地方有更加多嘅情感連結。邀請你哋由今日至到下年嘅1月12日，逢星期5至1期間嚟到梅窩涌口街欣賞土裏去嘅泥彩展覽。歡迎你哋成為呢一份連結嘅一部分。梅窩見。